最近咧有一條片咧，好多人議論紛紛啊！你個矮仔，我認得你咁話。咁呢位主角係邊個咧？就係呂方。咁我相信呂方唔介意我提你個名啊，因為我都係你個歌迷。而嗰個內容咧，我哋就睇到網民咁樣講嘅，佢話因為咧個司機咧有啲屬於係中青嘅人士啦，亦都有啲口音啦。咁我估佢咧就定居呢個香港嘅日子唔係好多啊，咁即係時間短。咁講嘢就又論盡啦，加上咧又唔係好識回應啊，咁搞到啲乘客咧有啲唔滿意啊，咁俾啲説話佢聽。咁香港人咧最識得問候人哋個娘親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好閒嘅事嚟㗎，即係唔好睇得咁重啊，因為而家習慣咗啦。咁司機用個導航啊，去揸車咧就點對點咁樣去到目的地。咁你又要人哋未到目的，客人就會覺得未到目的地，你要我落車係咪？咁梗係搞到呢位歌手咧脾氣唔好啊，講咗兩句粗口就佢好在咧就冇喐口就冇喐手啊嚇，真係偷笑㗎啦。咁乘客就亦都係唔應該用粗言穢語嘅，咁但係咧因為而家香港人咧真係唔係好脾氣啊，加上咧一暴躁咧就會鏟到人哋上天花板啊！嗱，好多時候咧。即係呢啲咁嘅講嘢唔客氣咧，即係會令到人冇尊嚴嘅。咁你如果用粗口招呼對方係嘛？咁變咗好容易去踐踏對方啊嘛。咁甚至咧打交真係打到入殮房㗎。嗱，呢個咪就係兩方面都有責任咯。而呢位香港歌手咧。就因為佢出道嗰陣時都幾紅㗎，咁都有啲知名度喎。咁當佢少年嘅時候咧，就年少若狂啊嘛，係嘛？嗰個時期就過咗啦。咁尤其是佢個過去啦嚇，咁而家咧佢因為年長啦，咁自然咧就穩重咗啦。近年咧我都見到佢已經成家立室啊。亦都識得點樣去承擔去分憂呢個家庭，咁加上咧已經為人父啦。咁網上咧我都見到佢湊女嗰個心得啊，成個慈父咁樣嘅。咁點解今日咧咁鬼燥咧？咁一定係生活嗰個壓迫感啊嚇！你知道咧司機都認得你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應該保持自己個氣量啊嘛，係嘛？咁同埋咧，應該咧就唔好粗言穢語啊。何況你係歌手啊，咁俾人哋咧，如果喺網上傳遞信息嘅時候咧，你仲有訂企嘅，咁呢啲就變咗負面噶啦嘛。咁如果加上咧，你個日後顏面何在啊？咁其實咧，現階段嗰啲經濟走下坡嘅時候咧。嗰啲壓迫感咧係會令到啲脾氣咧會上腦㗎嚇，咁真係後果不堪設想啊！嗱，雖然咧就擺上網咧未必係壞事嚟嘅喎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世事好難預料㗎。因為當你今日難得上網咧報導呢個亦都可以討論下，咁你可能咧就隨時咧。你係翻身機會再上舞台啊！咁分鐘咧，你都要回報呢位投訴你嘅司機嚇。咁真係好與壞咧，都係一線之隔嘅啫喎。總括嚟講咧，希望大家咧要即係要清醒啲，要有禮待人啦，客氣啲嚇。咁亦都盡量避免咧不必要嘅衝撞啊！咁令到人咧要有個尊嚴喺度啊嘛，係嘛？咁要學下做忍者，咁要忍咯喎。拜拜。